OK， 好啦，而我哋第二個有機會用得到嘅係叫做128 Hz。OK， 好啦，我相信大家咧都會有認知到嘅128 Hz， 頭先講咗啦。136.1就係1秒136.1個 Hz， 咁而128當然嘅就係1秒有128個 Hz 啦。而我哋128 Hz 嘅音差咧個名稱叫咩咧？叫 Auto。Auto， 而 Auto 其實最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去到我哋嘅身體有血管，只要我哋身體有血管有微血管嘅位置，佢都會促進到我哋生產嘅一氧化氮。我相信咧，大家對於一氧化氮你上網睇咧就知道好多嘅作用啦。如果我哋身體裏面多咗一氧化氮嘅話，我哋會有啲乜嘢嘅好處咧？就等同於我哋身體裏面嘅血液裏面嘅含氧量嘅養分就會點啊？就會足夠咗，就會多咗。當我哋嘅身體裏面嘅血液含氧量高咗嘅時間，我哋嘅血液循環，我哋嘅新陳代謝係咪自然會快咗啊？咁透過我哋嘅血液循環、新陳代謝快咗嘅時候，有啲咩好處呢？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。如果有水腫嘅地方，自然會點啊？冇咁水腫啦。如果我哋有肌肉疲勞嘅地方，我哋透過一個新陳代謝，係咪可以幫我哋排走我哋嘅乳酸啊？或者同時間嚟講，我哋嘅氣血行得好咗啦。循環係咪好咗？面色都會好咗啊！咁所以呢，呢個係一個舉一反三。只要我哋嘅身體所有微血管嘅地方能夠增加到一氧化氮，等同於就好似我哋做咗含氧帶氧嘅運動一樣咁健康。